Hello，38地產 Kenneth，今日嚟到長沙灣嘅美寧中心睇個兩房單位，面積係264尺。由新鴻基發展嘅美寧中心係位於順寧道88號，係1985年入伙嘅。佢位處於綠化地段，轉左手邊去長沙灣地鐵站，大概6分鐘。樓高係8尺2寸。呢個呢就1尺嘅磚地，有呢個防線嘅一個紋啊，好打理啦。個客廳呢9尺乘9尺，好方正，成間屋呢係冇走廊位嘅。呢個積呢係幾好用。用呢個洗手間同埋廚房呢幅牆呢，就擺電視機。廚房嘅旁邊呢個凹位呢，最好呢就係擺呢個雪櫃啊，或者擺呢個鞋櫃都 OK 嘅。成個天花呢就好平滑啦，冇梁。廚房呢都好方正。如果擺個大眼仔喺呢個位呢，呢度就可以擺雪櫃啦。單位呢就冇咩裝修啦。不過如果話真係要求唔高呢，簡單翻新都可以住嘅。洗手間呢就有乾濕分離，煤氣熱水爐。客廳呢兩隻窗仔呢，就望到順寧道嘅，呢度係有個原裝花槽位啊。眼鏡房或者兩間房嗰個地磚係唔同嘅喎，呢個灰色嘅地磚，有個大衣櫃，單邊窗。呢邊呢就單邊向返東京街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到呢度，下年再見啦。訂閱我哋 Facebook，隨時隨地 VR 睇樓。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真人解說至全神，輕鬆揾樓，38地產。